咁今日咧，我哋真真正正又嚟到呢個市中心呢個位置，又真係出現咗一個全新嘅出現咗係新盤啊！有得住，又可以半投資，又唔使太大，金額冇太高嘅咧、okay 哦，又上市中心嘅呢、這個盤唔好錯過。Total 加埋先246户，發展商係講緊5000蚊一方嘅一個裝修標準。問咗佢哋嘅所有射燈，包括我哋所有睇到嘅燈底，都係夠標。啲钱俾人冻结晒，绑住买楼噶，点算好啊？大湾区买楼最怕汇款嗰阵，资金被冻结，搞到血本无归。V 家拥有合法汇款牌照，有咩问题 100% 由 V 家赔俾你。全港18间分店，超过100位香港经纪，为大湾区置业嘅香港投资者提供安全可靠嘅买卖楼宇服务。有 V 家，就有我独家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 ，Rola。我哋成日都喺珠海呢邊跑嚟跑去啦，經常去嚇十字門去得多啦。好多觀眾咧就講話：，誒、哎，珠海係咪賣剩十字門啊？之前你有時候又講話賣下西區，話市區冇盤啦。係咯。今日真係帶大家嚟到真真正正市中心，大家知唔知道我哋依家喺邊度？噔噔噔，就喺、是、拱北嗱，冇錯啦，拱北嗱呢一個中珠海嘅一個傳統嘅市中心位置，最旺位置。都是我哋港澳人士咧，最早嚟到我哋呢一個珠海呢個城市嘅時候，最多而且話最核心嘅一個區域嚟嘅。基本上所有人都講話，誒、哎、以前啦嚟珠海買樓，我就係要嚟個廣北關口旁邊嗰啲，行出門口我就行翻屋企嗰啲最好噶啦。一出關口一定要即刻翻到屋企嘅。但係大家都知道，我哋之前睇好多片咧，都一直喺度講話，誒、哎。珠海已經發展到市中心好飽和噶啦，冇地啊，冇辦法開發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真真正正又嚟到呢個市中心呢個位置，又真係出現咗一個全新嘅出現咗係新盤啊！係咯，呢一個新盤咧就係呢一個官神246。初頭我都會讀到好翹口，點解246關咩事啊？嗱，呢一個係一定一個奧秘喺裏邊嘅啦。點解咧？整個拱北啦，其實講緊真係近10年之內咧。是真的未出現過住宅的，你說拱北喎，拱北就這個核心新盤的一個住宅，是說是一路都未出現過的，所以的話很多人就真的覺得整個拱北是真的沒有新盤了，但是今天真的出現了這個新盤的當時那一刻的時候，這個樓盤入場是要排隊的，我看到有些人是拍下朋友圈，是的，真的很誇張，真的因為盤不是很大，這個很事實的，所以話導致到話，我有好多觀眾嚟到呢一個樓盤嘅時候，就喺度諗話：哎呀，真係想過嚟睇一睇市中心呢個新盤。係啊，爆曬成個停車場嚟望下，啊又有一又有啊，真唔係講笑真的。係嘅，又嚟睇樓啦。真係就因為呢個盤真係好稀缺，成個拱北市場底下真係冇新貨加推出嚟，去補充呢一個市場上邊嘅缺失嘅嘢。咁當呢個樓盤一推出嚟嘅時候咧，真係火爆嘅。樓盤不大，售樓部都不大，導致到要限樓不讓人進去。限樓。但是我講實話，就不是說真的來到就必買，都不是說真的火到說來到之後個個都搶著買樓那些，但是大家真的是新奇，哇，在拱北居然有一個新盤出來，怎麼都要過來望一望。當一個新景點。沒錯，真的要過來望一望的，怎麼說也好，是一個非常核心的位置，有新貨喎，到底是怎樣的貨源，大家都很好奇。喂，我很好奇，我就想問了。抵唔抵買先？嗱，講事實嘅，目前嘅市場底下咧，你講話價錢好平，又冇可能嘅。但係咧高，我覺得唔高嘅。可能之前有啲觀眾有關注過話拱北區域咧，可能都知道整體嘅價錢可能大概都要去到4萬、5萬到嘅價錢都會有嘅，就係啲比較大、比較靚啲嘅啲豪宅。咁目前呢個樓盤咧，其實佢新開盤價錢，我覺得係算有性價比。哦，性價比。但係就唔算喎，真係特別劈價貨。目前整體均價都係講緊32,000到35,000之間咁樣嘅價錢。咁價錢嚟講，我覺得係貼市嘅。我覺得係貼市，符合市場的一個價值和價錢的，你說很便宜呢其實不會，總不都不會買便宜的給你啦，沒錯啦，一分錢一分貨，這個必然的。那說回剛才說的 Rola 提說，為什麼會有4246這樣三個數字這麼奇怪，其實這個246就是這個樓盤的住戶數
哦，成個樓盤咧總共就係得兩個單元，兩棟樓，佢哋叫一棟，但其實係兩棟嚟嘅，分咗兩個單元。哦 ，total 加埋先246户，所以係非常稀缺嘅、嗯。因為成個片區嚟講冇新貨加推啦，所以嘅話依家冇地，有咗呢一個246套貨出嚟之後，真係引爆咗呢個廣北嘅呢個市場嘅、啊。而且我講緊話呢個樓盤面積仲唔大喎、哦。哦，哇！我哋之前可能有睇市區嘅樓盤嘅介紹，啲觀眾咧可能知道話珠海市中心依家多數都係自住嘅，啊咁自住嘅人多數都想買翻大少少，可能講緊打底都812方啦、啊、最少，嗯、但係呢個樓盤居然出咗啲60几方。80方，90几方咁嘅刚需货出嚟啊！咁好，对于好多观众话谂住，我想买一套有得住，又可以半投资，又唔使太大，金额冇太高嘅咧、okay 哦，又想市中心嘅呢、嗯、个盘唔好错过、嗯、啊！咁事不宜迟啦，我哋带大家入去望一望，到底呢个盘到底入边嘅一个规划建设，同埋入边目前嘅一个发展商嘅建设情况，到底咩发展商开发呢个楼盘啊？咁依家嘅一个情况系点样嘅？即刻帶大家入去睇睇， yeah, 好吧 ？OK， 好。Okay. OK， 咁我哋依家入嚟首個真係太多人了。係，我哋本身諗住話，誒，一係等少人啲，係，但係再睇，冇一刻，冇一刻等到，有人入，一直有人入，真係冇辦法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冇辦法啦。咁大家就一齊睇一下睇現場，係啦，實況嚟㗎。咁 OK， 我哋依家入嚟睇一睇呢一個樓盤一啲介紹先。咁依家。呢一邊咧，其實樓盤嘅展示嘅呢個售貨並唔係好大嘅、啊，而且佢連沙盤都唔做出嚟，你知唔知點解、嗯？因為得兩棟樓，佢、啊、做出嚟都冇乜合格，因為唔通棟兩棟樓出嚟俾大家睇咩冇咩嘛？不如睇實物。係啊，冇錯，不如我直接去現場睇睇話，依家嘅一個樓盤生咩樣，有啲户型點樣就算啦。但係佢哋做咗啲展示咧，就係、是、佢目前嘅啲發展商嘅介紹啦，同埋啲大嘅位置的一個介紹。嗯、我哋先睇睇個發展商先。咁呢一個位置嚟講咧，佢發展商好得意嘅。佢寫住有兩個咁樣嘅發展商，一個叫智常地產，嗯啊、另外一個咧就係莊國建設，冇錯，澳門公司嚟、嗯、啊，咁好多人咧就講，喂、哎，咁到底咩？到底邊個先係發展商嚟嘅？咁、嗯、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嗯、其實呢一度咧實質嘅地，呢塊地係有呢一個智常嘅地產嘅，咁、嗯、呢一個咧就本土嘅發展商，嗯、但係咧。好實際嘅細發展商係好難喺呢一個咁繁華、咁核心嘅位置入邊去做好一個項目，係做好一個項目，佢就全部從建設到規劃到佢未來嘅依家嘅呢個銷售，同埋到後期一個管理，全部交俾咗呢一個中國建設澳門公司。咁、嗯、呢個中國建設澳門公司嚟講嘅話，其實真係就係非常出名啦，呢、這個唔使多講噶啦。喺成個澳門嘅話係非常可以講係 number one。嗯，對於好多澳門嘅人士嚟講，可能就聽到呢個名字就知道，哦，我知道邊度。嗯，啊，成個澳門嘅話，大多數都會喺嗰邊建設。嗯，我哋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發展商同我哋介紹，佢吹得下喎，我覺得佢講咩呢？六個澳門人最少一個係買中國建設嘅樓嘅。哦，六個澳門人最少就係一個，所以我覺得話真係顯示得出嚟佢呢一個集團嘅整體。規模同埋佢一個實力嘅，個實力嚇冇錯啦，同埋嗰個經驗咯，冇錯。所以話佢依家建設呢一個官神246咧，我覺得話絕對有保障，唔、嗯、使擔心話發展商嘅一個實力問題，因為有呢、這、一個係啦。所以話有呢一個發展商作為一個背書嚟做呢一個建設嘅話，大家唔需要擔心啦。係、嗯、啦，咁 OK， 咁我哋繼續往下睇啦。咁過嚟之後，其實呢啲就全部都係澳門建設嘅呢一個。中國建設嘅呢一個全部經典之作啦，佢、嗯、之前建設過啲咩項目啊，攞過啲咩獎啊，呢啲就唔一一再説啦。點講都好，大家聽到呢個名字都知道靚正好就得㗎啦。嚇，咁最主要睇翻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、是、兩個一個介紹，一個咧就係、是、佢物業。
係中海地產，即係管理物中嘅物業嚟，仲係一個管理嘅。咁中國物業嚟講嘅話，都係同呢個中國建設係屬於兄弟公司，佢兩個咧係互相進行配合嘅。所有佢哋嘅樓盤咧，多數都係由中海去進行一個物業服務嘅。咁依家可以睇到中海嘅呢個服務嚟講嘅話，真係遍佈咗成個澳門同埋珠海，包括香港好多。政府機構啦，包括港珠澳大橋香港關口啦，然後到啲邊香港嘅呢一個總部大樓啦，全部都係由中海物業進行一個服務嘅，所以我可以放心咁睇到成個中海服務嘅一個質素係絕對冇問題。而且話呢個樓盤咧，佢係營造住一個全智能化，而且話係一個酒店式嘅服務。咁可能好多人嚟呢邊買樓，諗住話誒，咁我都係想，雖然話樓盤唔係好大，單位又唔係好大，但我都想話有一定嘅質素啊嘛。咁呢一個樓盤咧，真係可以滿足你服務方面嘅呢一個要求嘅。邊方面呢？首先嘅話，佢從成個小區嘅呢一個智能化嘅一個設計，呢一個我覺得係值得睇一睇嘅。佢從入門口，從你大門入去到入到屋企，全部都是實現了 AI 的一個入面式，全部即是你從入門口開始，你不需要拿起你兩雙手去推門去打開門口 OK 喎，你這個形容詞直接一直行 AI 識別了你入面之後，直接可以你這個形容詞很好，這個是真的很不錯的一個設置來的。所以話咧，成個小區呢一種 AI 嘅呢一個人面識別嚟講，可以令到成個小區一個便捷度啦，大大加大咗。而且話佢哋係講緊話每一棟樓，成棟樓嘅樓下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飯會所咁一個設置，會有一啲宴客嘅一個坐位去俾人哋坐喺嗰度休息啦。而且咧，佢係仲會有埋管家嘅一個服務喺嗰度，會幫你斟茶啦，或者話裝埋水俾你喺嗰度飲。比如話我哋平時冇事想落去樓下休息一下、坐一坐嘅時候。一樣有人服務，真真正正做到酒店式的一個服務嚟嘅，所以呢一個係真係非常值得去同大家睇一睇。OK 啦，咁講完咗小區呢個發展商同物業嘅背景之後，我哋睇一睇樓盤先。OK 啊，望翻呢邊，咁可以睇到啦，呢一張咧係成個港北片區嘅呢一個實景圖嚟嘅。咁依家嘅官神246咧就喺呢一個粵海路旁邊嚟嘅啫，從呢一個位置可以睇到最近邊度。港北口岸冇錯啦，從項目直接轉出大路，一條綠營燈大道過去咧，講緊兩三分鐘車程，一公里範圍內就可以到達到港北關口。行路嘅話都係講緊10到15分鐘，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咁之前嘅話，一有了解過珠海嘅觀眾應該知嘅，成個港北係如何嘅繁華，周邊嚟講配套設施啊、商業配套呢啲根本唔需要去擔心，都唔需要諗噶啦。你真係講緊6樓，求其行兩步路就全部都係配套。基本上我哋頭先喺出邊，等陣可以睇一睇啲空景啦，大家。全部嘅商鋪係滿鋪開業，而且話整體嘅車流量、人流量係非常之大嘅。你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你又介紹一啲好偏啊、旁邊乜都冇嘅樓盤啊？呢一個真係唔使擔心，落樓係好旺，而且係好成熟，完全係落樓全部配套設施全齊嘅。然後有啲觀眾可能講話，睇到得兩棟嘢，而且話個外形睇起身好似啲寫字樓咁樣，係咪住宅嚟㗎？放心，70年的產權住宅，肯定做的啦嘛，肯定的，70年，絕對不用擔心話你又喺廣北呢邊嘅話，之前可能有些觀眾，廣北一直都有貨喺度賣緊啦，邊啲貨？但係嘅話，我想講，你哋有冇問清楚是住宅定係公寓先？我哋今日點解講話係講緊10年之內壓底最新推出嚟一個住宅樓項目，就係因為呢一個項目真係住宅嚟，即係70年產權，佢就並唔係公寓產品，所以話呢一個係好值得同大家推介嘅。咁 OK， 事不宜遲啦，依家咧樓盤嘅在售面積嚟講，主要就係4個户型，65方。65方，有兩個65方嘅。咁喺咩入邊咧？户型上有少少唔同，然後再大少少就80方，再大少少就95方。咁目前咧，發展商就做咗兩個示範單位，一個65方，一個90方，95方嘅單位。咁依家我哋事不宜遲，又去睇一睇，而且我有一個點同大家講講。呢個樓盤咧，佢哋係註稱講佢哋嘅呢一個裝修標準係目前成個珠海，
目前佢嘅裝修標準係所有細面積入邊最高嘅標準。咁厲害！敢講自己係 number one 㗎。哦，感覺自己 number one 咁厲害。咁我哋真係要去睇一睇，到底佢嘅裝修係靚到點嘅程度先，好唔好？好啊。OK， 咁我哋一齊又睇一睇。OK， 咁我哋先嚟睇最細呢個面積，65方，好嘛？咁我哋又睇一睇先。咁呢一個咧，都係佢一個交樓標準呢個户型一個展示嚟嘅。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樓盤咧，真係好特別，係我見到咁多樓盤入邊啲櫃做得最多嘅，最多真係做得最多。從入門口開始嘅，我哋見到呢一片牆一路全部都係櫃，全部櫃都係膠標嚟嘅。啊，呢啲膠標全部都已經幫你做好曬。我哋可以睇到啲木色嘅呢個顏色嘅櫃位，全部都已經做好嘅。咁佢預留咗呢個冰箱位置啦，咁到時候都可以放一個大嘅雙門冰箱。其實都幾好啊，因為你歸納。冇錯，佢就係講緊話佢哋嘅設計理念啦，就係講緊話希望話將套樓嘅呢一個收納空間做到最大化。係啦，收納空間。係啦，咁又嚟睇到65方嘅單位嚟講，其實真係中規中矩呢一個樹廳嘅設計啦，然後就客餐廳一體。但係咧，呢個同大家講翻嘅咧，呢個樓盤咧係冇露台嘅，啊，呢個係冇露台嘅。佢呢邊望出去咧，就係望緊港北嘅呢個城市景觀嘅，啊，咁如睇翻你樓層嘅一個選擇啦，如果樓層高啲，咁望出去嘅景觀面就開闊人啲，如果話你樓層低啲，咁可能望到啲望到都係啲街景為主，啊，咁依家咧佢到呢邊嘅呢一個所謂我哋本身嘅露台呢個位咧，佢都做咗一個櫃位嘅，啊，呢個櫃位喎好特別，嗱，攝影師可以影俾大家睇一睇，佢係直接做埋咗呢一個。洗衣機同埋呢一個烘乾機一體，兩個全部放曬喺呢個位度，所以呢邊嘅話都係一個比較唔錯嘅設置啊。然後上邊咧就係另外嗰個收納空間啦。我覺得話佢啲櫃真係做得好深好大啊，可以睇到啊。啲櫃位真係佢啲收納嘅位置係俾足曬所有嘅啲住户咧，可以比較多嘢可以放到。咁變咗好統一咯，入嚟個風格，你唔使呢度一忽嗰度一忽，同埋慳都唔少。咁呢啲櫃真係唔平㗎，真係係啊，根據你嘅尺寸。咁另外咧。除了我哋依家睇到啲木色嘅呢個櫃之外咧，其他呢啲就唔係膠標嚟㗎啦。呢啲唔係嚟。係啦，咁到時候交樓嘅時候就正常八牆嚟嘅，係八牆嚟嘅。但係咧，可以睇到個天花呢啲係整好嘅，然後佢係帶咗全屋嘅大金空調。哇！呢個中央空調。呢個真係堅啦。所以嘅話，呢啲嘅話就全部都係膠標嚟嘅呢一隻。OK， 咁睇完咗客餐廳啦，我哋又喺呢邊睇睇個廚房先。咁到時候呢邊都會有一個軌道嘅推拉門啦，呢邊到時候會裝上嘅。然後咧，廚房嚟講，我覺得對於一個65方嘅單位咧，其實真係算唔錯，比較大。然後佢呢邊係做呢種長條型嘅，啊，咁到時候其實呢個空間我係覺得話有少少浪費嘅。如果話觀眾到時候想有諗法，其實呢個位置睇睇可以自己再點設計話，係因為冰箱裝咗喺出邊。係啦，所以呢個位置其實有少少浪費，因為佢呢邊嘅話，佢操作台嘅位置比較細比較窄，所以呢邊呢個位置嘅話，佢冇辦法放咩嘢㗎啦，嚇。然後咧，三件套啦，西門子嘅。啊！呢邊嘅話裝埋洗碗機㗎啦，啊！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，然後呢啲櫥櫃啊，呢啲全部都做得幾靚仔 ，OK 㗎，係啊，幾好嘅。然後係埋呢邊啦，喺呢邊仲裝埋熱水器添，啊！呢一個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全部都已經係全部裝好曬嘅。然後呢邊就洗手盆啦，都係有窗嘅，都係有窗嘅，所以嘅話都係一個名廚嘅設計嚟嘅。出嚟之後就直接對住個餐廳位，所以話呢邊嘅空間嚟講，我覺得係比較合理化嘅。咁呢個65方咧，兩房嚟嘅，啊兩間房間都相對市正，我哋可以入嚟一齊睇一睇。咁首先我到洗手間先啦，啊咁就做一圍。咁佢交樓嘅時候，啲鏡櫃啊，包括呢啲收納嘅呢啲位置，全部都有曬㗎啦，係連埋呢邊。牙刷嘅呢個牙刷盒都有埋，所以話呢啲真係好特別嘅。然後智能馬桶啦，而且話佢喺洗手間入邊都做咗個櫃位喎，好得意嘅。呢個櫃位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啊，全部都可以做一啲收納嘅一個空間喺呢邊。然後呢邊就淋浴嘅位置啦，所以個空間嚟講都唔錯。然後再入嚟就到呢一間細房啦，呢間細房咧係比較長嘅，佢就唔係屬於嗰種正方形。佢就屬於嗰種長方形嘅，所以話咧，到時候放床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就係會利用上呢一個飄窗嘅位置會更加好啲，因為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窗位咧，佢係冇柱位嘅，呢個好重要。因為話如果話個飄窗位有一部分嘅柱位嘅情況下，你利用起身做榻榻米嘅話就唔係咁好用。但係如果話好似依家咁樣一個情況咧，你完全可以拼埋個飄窗位做一個大嘅榻榻米嘅一個大牀。
然後我喺呢邊，你好似目前咁樣做櫃啊，或者我做呢啲書台啊，呢啲都 OK 嘅，係啦。OK， 咁睇完西方就到呢邊嘅大房啦。啊，呢邊我就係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咧就做埋櫃噶啦，又做埋櫃啦。冇問如何都俾啲櫃你。係啊，呢啲櫃位就全部都已經做曬，而且都係標準嘅呢啲櫃位。我都覺得幾好啊，因為你已經可以。其實真係基本上一間單位你所有嘅櫃，你如果話要去定制咧，好似我哋依家睇到咁多嘅櫃位嘅情況下咧。我估計啊，喺內地你就算做啲比較平啲嘅材質，你點都要40,000元嘅嚇，點都要點都要40,000元。咁如果話你想做靚啲、做好啲啊，咁你所有嘅呢啲材質嘅選材上面有唔同嘅話，呢個價錢可能更加貴啲嚇。所以話呢一個，我覺得發展商都算係用心，而且話都落本嘅，落本嘅，落本嘅，仲有大金咧，大金冇錯冇錯，所以話房間就好市正啦，正常三邊落床位都唔使擔心話貴啦，貴都已經做好曬，所以全部都有齊噶啦，所以話整體空間我覺得係比較唔錯嘅，好似依家咧呢啲65方嘅單位咧，目前咧係講緊有部分特價嘅，係仲要呢樣，係啦冇錯，咁單價係講緊28,000多起步，頭先講均價30,000多喎，冇錯，整體均價樓盤整體均價係講緊32,000-35,000嘅，但係咧有部分嘅低樓層單位。咁可能特價啲啊，28,900就可以入手買到啦。即係幾多錢啊？180,000-190,000咋，就可以買到呢一個65方嘅呢個單位。嗯、而且話要知道，我哋依家買嘅呢個位置咧，係屬於珠海嘅真正核心港北。係冇錯。咁目前咧，好似呢啲兩房嘅單位喺市場上邊收租嘅情況下，係講緊話可以收到5,000元左右一個租金，所以我覺得係一定嘅性價比喺呢個位置嘅。咁 OK， 咁睇完咗呢啲細嘅單位。我哋可能係有啲觀眾講，誒、哎，咁我買嚟住用唔收租喎，買大啲有冇啊？有嘅，即刻帶大家睇一睇95方嘅單位，3房2衛係點樣，好冇？好啊，好啊。OK， 咁睇完咗最細嘅，咁肯定要睇最大嘅。係啦。咁依家嚟講啊，呢一個樓盤咧最大面積都係講緊95方嘅啫，3房2衛，淨係户型嚟講都係算比較市正嘅户型，大家入嚟睇一睇。好啊。然後入門口之前，可能俾大家睇一睇啲比較得意嘅嘢。佢呢邊嘅門鐘，我覺得特別得意嘅。頭先見人睇緊床。係啊，佢呢邊嘅小嘅一個配置咧，係全部都係帶於呢種門鐘啦，而且係帶埋攝像頭嘅。比如話我哋呢邊撳，噔噔。佢入邊咧，原來會響嘅喎。係咯。佢入邊係響，然之後係會直接出現呢個攝像頭出嚟，可以睇到係邊個。直接個貓眼咧就直接係變成咗人面㗎啦，已經啊。然後呢邊嘅話門啦、鎖啦，呢都係屬於膠標嚟嘅。所以話整體嘅一個配置嚟講都算比較唔錯嘅。又睇翻呢個95方嘅單位啦，入嚟之後睇到哇個廳係咪好大？全部都係櫃。呢、這個櫃位都是一樣的膠標，全部都是屬於膠標準，一樣留了一個大的冰箱位啦。然後呢啲全部都已經整好曬然後咧，最主要我係覺得話95方佢個廳啊，真係做得，而且個非常之大，幾大氣喎。係啊，佢呢個客廳嘅開間咧係講緊4.5米，即係4.5米嘅開間。如果95嚟講4.5米好，冇可能，係絕對冇可能。一個正常嘅90多方嘅單位，你嘅客廳開間。普遍啊，3.4米-3.6米之間都俾多你啦，正常嘅，正常係一個正常標準的一個開間嚟嘅，4.5米嘅開間打底你要83方。八三方先有可能做到4.5米嘅開間，咁咪賺咗呢度95平，4.5米。係啊，所以對於啲觀眾，如果話中意大客廳啊，想入嚟嘅感覺舒服嘅，咁呢一個户型真係好啱自己噶。但係講翻轉頭嘅。客廳雖然大，但我覺得佢嘅餐廳位真係細啲嘅。嚇、呢邊嘅話，佢做咗一個比較細一個餐廳位，但係佢做咗呢一種連貫式嘅呢個餐台啦。依家咧設計就係呢一種4人餐台嚟嘅。但我覺得話呢個位置，你如果想放大啲嘅台咧，的確係比較難嘅。係、因為你如果放大台嚟講嘅話，你同呢個餐客廳位置真係就會有啲撞礙。所以嘅話咧，的確嘅，佢嘅餐廳位置真係做唔到太大。但係咧。佢嘅廚房嘅設計得好得意喎，我哋依家可以睇到，哎呀，個廚房係咪開放式㗎？其實並唔係，佢到時候啊會有啲推拉門嘅，嚇咁依家佢拆啲推拉門啦，但係啲推拉門可以打開曬，咁打開曬之後咧。就展現出嚟一個中島台。其實我都覺得真係呢風格係幾好㗎。係啊，因為你每日都大炒，大咩福建小炒、香港小炒、避風塘，唔會咁樣炒飯。咁頭
之前咧，其實我哋有諗過一啲設計。如果話自己啊唔係好多人嘅情況下咧，其實喺呢一個位置上邊，睇睇有冇機會去做到嗰種去延伸出嚟嘅餐台位，就然之後可以用埋呢、這個用埋呢個空間位。咁樣嘅話，你延伸出嚟之後，你嗰張台嘅位置可能就會稍微大啲啦。啊，咁睇翻自己到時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如果話平時人多嘅情況下，咁咪收翻去。自己喺呢度食飯都 OK 嘅，兩公婆嘅情況下都 OK 嘅，係啊。咁呢邊廚房我都試正啦，交樓標準都一樣噶啦，呢啲全部都有埋。然後咧，同發展商確認出一個好特別嘅問題喎。頭先我哋睇頭先條片65方嘅時候，可能個洗手盤嘅位置唔係呢一隻嘅。然後咧，95方點解又換咗呢一隻咧？佢話係二選一，哦，係二選一嘅啊。即係話呢啲嘢嘅話，全部到時候都係按翻個人喜好啦，你想選呢一隻又得，選頭先嗰只又得，所以話睇翻個人一個選擇。然後櫃位啊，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，已經全部都有埋嘅。然後正常嘅生活空間，佢真係做得好足嘅。我都覺得係佢。而且我覺得話佢啲櫃位啊，真係好特別。我哋可以睇到正常嘅一個櫃咧，你打開之後係咪就係第一個同位咧？但係咧，佢呢一個係連轉角嘅位置。啲細節位全部都做得好足嘅，係啊，所以個生活空間係做得非常之大，全部可以利用上嘅位置都已經幫你利用上，全部用得係啊，所以呢一個真係好好嘅。然後廚房都帶埋兩把啊，呢啲嘅話真係廚房你喺度煮飯食飯誒嘅時候都唔會覺得熱啦嚇。OK， 咁我哋往入邊睇睇啦，客廳真係好靚啦，好正啦，一樣嘅。客廳呢個位置一樣係做咗一個櫃位，可以放納呢一個洗洗衣機同埋呢個烘衣機啊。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大嘅客廳位。入嚟入邊咧，95方咧佢啲走道，即係呢啲過渡位置咧，佢係做咗呢啲板面嘅，佢就唔係話白牆噶啦已經。但係客廳咧，所有背景牆呢啲就白牆嚟嘅，要同佢講翻。但係呢啲位置可以做啲護牆板咁樣一個設計，所以嘅話入嚟就唔會太單調啦。然後洗手間。都算是比較大的了，其實對於一個95方的單位來講，可以看到它，我覺得它沖涼位置真的很闊的，可以看到我一個人站下來之後，兩邊的空間都很闊落的，完全是空間感非常好的。然後進來這邊的話，鏡櫃位呢是做足全面的啊，就所有位置都利用起身，又一樣的，這些收納空間全部做完，而且我覺得它細節位置真的做得很好的，包括這些牙刷的消毒盒啦，然後它這邊還有一些插座位啦，這些全部都是比較細緻的位置來的，是啦，然後繼續往入邊行啦，那進來之後第一個見的是這邊，你想不想在過渡，過渡到又做了個櫃位，是不是很有趣，而且這櫃真的做得很深的，它不是正常說、哎、敷衍、啊、你做一些很小的櫃位，它完全一個手伸勢入去都絕對沒問題，非常之深，這些位置真的完全沒得說了。然後再過來這邊就到第一間房間，我喜歡這間房的、女仔進來可能就很喜歡了，這些設置真的很有趣，很得意，很漂亮，但空間來講都算比較不錯的，都 OK 的，即你正常來講的話，它現在就利用上了個飄窗位啦、就做了一個踏米、但這個位置呢就跟大家提翻嘅，不同我們剛才65方的飄窗位置、全飄窗，它這邊是有廚位 的，有廚位，所以說設計上來講就看回自己到時候怎樣設計了、這一方面來講、你正常如果說不放這個不利用上這個飄窗的情況，其實這邊都可以放到床的、都沒問題的、繼續往入邊看一看另外一間房先，這個就是第二間房，它這邊的房間呢其實普遍來講是沒有客廳那些那麼大的感覺的、說真的它這邊的設計來講可能將大部分的面積呢就擺在客廳、房間來講相對就並不是非常大、而且我們可以發現它多數都是長方形，是啊，剛才65方就是這樣要做這種長方形的設計、所以說呢它的空間可能真的就是床櫃書台這樣一個設置，它就不會好像我們傳統的比較長一點、闊一點，這樣的話、一張床下來之後旁邊放櫃，下邊還可以放一些東西，它這些真的完全是一粒這樣過來一個設計，一個 L 位歸了邊，沒錯啦、所以的話這些要看個人的一個喜好的一個設計啦、最後就到主人房啦，95方一樣是套間的、洗手間的話這些都是交樓標準來的，跟外面工位是沒有任何不同，兩邊都是這個智能馬桶、然後呢洗澡的位置都算不錯啦，都是算標準的，這邊我帶了個窗的，然後就兩節的這個推拉門啦，這些全部都是膠標來的，然後最後就到主人房入邊的空間、
都是正常的三邊落床啦，然後櫃位一樣做好的，它櫃位全部都是做在這個位置，對，但是呢它多了個梳妝台，梳台、啊、多了個梳妝台給你，都是膠 都是膠標、okay。 而且我們可以看到所有的、中央空調全部裝好了，所以、全屋的大金中央空調客廳房間全部都已經做好的、然後那些窗位都算是比較大的、所以進來之後我們可以看到整體感覺真的比較不錯。然後呢我剛才還跟發展商確認多一件事、就是很多觀眾我們看示範單位的時候可能覺得說、你進來之後的燈真的很漂亮、燈底、包括射燈、我問了他們的所有射燈包括我們所有看到的燈底都是膠標，都是膠標，咁厲害，係啊！所以話你入嚟之後感覺嘅一個燈光效果，你到時候喺屋企都係一樣可以得到。哇！咁啊，真係呢一個真係有得諗喎，計下數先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依家咧，呢個九十五方嘅單位嚟講咧，整體嘅單價咧都係講緊32,000-35,000咁樣空間啦。然後咧詳細真係睇翻你嘅呢個樓層選擇嘅。如果樓層再高啲嘅咧，咁可能價錢就稍微更加高少少啦。不過咧。這個樓盤它如果高層單位是可以望到山景的，可以望到山景，因為它總層高是31層高、它是可以望到這個板上山的、所以的話呢景觀面來說是非常之開揚、看回詳細的樓層選擇最終的話決定這個位置的、好像現在賣的這單位總層31層高兩梯六火的這個設計、除了我們看剛才介紹的這個65方和這個95方之外呢其實還有兩個戶型的、一個是80方的、一個都是65方的、所以的話詳細都是看回個人的喜好上一個選擇啦，如果有興趣，快啲嚟現場。因為得翻24樓，係246套，而家都唔知道成交咗幾多套。係啦，呢個樓盤從開盤之後咧，其實真係相對比較火爆嘅。係啊，兩百。因為喺廣北片區嚟講咧，想要咁低嘅總價買到咁靚嘅單位，真係比較少見。目前嚟講嘅話，可能我哋覺得話，30,000+都唔平。但係如果話圍落咁靚嘅裝修，發展商是講緊5,000一方的個裝修標準，咁我覺得話其實接翻樓價上嚟講又唔算好高，都物有所值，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如果話想要買嚟自己住嘅，我覺得值得望一望呢個樓盤，係啦 ，OK 啦。咁今日嘅話呢個樓盤我哋就介紹到呢度。如果話大家有興趣，快啲撥打我哋下邊電話號碼，我哋盡快打電話，隨時可以出團嚟到現場睇一睇。咁246套，希望有你一份啦。好啦 ，OK， 咁今集就到呢度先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